哇！咁加埋當時咪可以買成棟唐樓？勁喎！一架車買成棟唐樓。但係好老實，你俾我睇嗰啲相咧，真係爛鐵嚟㗎。係你攞翻嚟之後，你冇惆悵過咩？講得衰啲就係以前香港嗰啲的士啲底盤嚟。係啊，架車喺道路上行走嘅時間多咗，係。咁先至係玩舊車嘅意義嚟嘅。係啊，車係應該出街嘅，老爺車都應該出街嘅。喂，今次咧有安全帶，終於有安全帶，有安全帶啦！好，開車，龍 Sir。上次咧，我哋試咗架老 Benz 同甲蟲，都算係我哋個年代嘅嘢。係啊，咁呢架真係謝賢胡風喎。再舊啲啊，61年嘅190 SL， 好靚嘅車。但係試車之前，照舊啦，嗱，我哋嘅 YouTube 啊、Facebook 啊、IG 啊，記得 subscribe、follow、like， 仲有 comment、like and share， 俾多啲意見我哋。我第一次揸年紀比我大嘅車，係呢架61年啊嘛，係啊，未出世，真係估唔到咧！外國嘅技術係我哋未出世嘅時候已經做到架咁嘅車出嚟。係50幾年嘅技術，我真係接觸得好少嘅。但係我好記得你同我講話，應該唔難搞嘅，因為 engine 係 SOHC 嘅，係啊，都相當先進嘅。係啊，先唔講呢啲機械嘢，其實我以往只係喺車展見過呢架車，即係我喺香港冇見過一架行緊街嘅190 SL。呢架車我印象都好陌生啊，反而佢個哥哥300 SL 咧，嗰個印象係深啲，因為喺遊戲機度成日見到。係啊，遊戲機都教識好多靚仔啊。係啊，咁但係我哋做車書嘅對300 SL 好有印象嘅，因為300 SL 可以講係將戰後嘅 Mercedes 咧帶翻起嘅。我講個形象啦，未必賣好多，因為做得好少啫嘛。夠 wing 啦，好出名啦，贏咗好多賽事啦。咁到最後尾生產咗一批街車啦，咁又係賣得好好啦。而家成為殿堂啦，天價再天價啦。相反呢架咧，其實係同年代出嘅喎，都係54年出嘅。咁但係你見到咧，其實成個車身嘅比例，個車頭又係咁長，個車尾又係咁長，嗰啲線條又係咁靚，成個形象係差唔多啊。但係你打開車頭冚，當然見到啦，部 engine 細好多嘅，直四嚟嘅。係啊，我教就6本嚟嘅。所以個車頭咁長咧，其實裏邊咧都係好多空間嘅。呢架咧就相對平民化啲咯，係咪？係啊，啱出嘅價錢比架300 SL 係平40-50% 咯。喺1955年呢部車正式生產線出嚟咧，係賣緊16000馬克咯。德國馬克，後生仔唔知道咩德國馬克㗎啦。當其時嘅西德嘅銀紙嚟嘅。如果真係換算咧，粗略大概2萬蚊港紙度啦。2萬蚊當其時可以買到啲咩啊？你仲未計運費咧？係啊！你仲未計當時唔知有冇有稅啊？係啊！哇！咁加埋當時咪可以買成棟唐樓？勁喎！一架車買成棟唐樓。我反而好有興趣想知道咧，即係人夫當年賣緊係幾多錢呢部車？我哋試下問下睇下問唔問到。如果知道嘅觀眾應該都有80-90歲先得，都係搞唔掂。如果唔係，另外咧，我聽借車俾我哋呢個朋友講咧，佢話香港其實都有為數不少嘅190 SL 嘅，但係我就真係喺香港好少見。可能有都唔捨得揸出嚟。佢話好多都係擠到爛咗啊！啲老人家可能一路買咗好多年，又唔捨得抌，又唔捨得劏，甚至有時候係忘記咗添。可能個舊豪宅裏邊突然間有個爛車，原來就係190 SL，都幾悲哀嘅。因為今時今日呢架車個價值已經係幾高下嘅，即係講緊數以百萬計㗎嘛，錢嚟講。而呢個咁後生嘅朋友點解會買呢部車咧？個過程原來唔係真係咁簡單嘅，佢有好多故事嘅。咁我哋又訪問下佢，睇下佢點講。好啊 ，Wilson， 我就知道你90年代尾咧對呢架車已經好中意㗎啦。你遇過一次又一次嘅機會都買唔到。最終呢部車嘅前身你就用咗成年時間氹嗰個車主賣俾你。
但係好老實，你俾我睇嗰啲相咧，真係爛鐵嚟㗎。係你攞翻嚟之後，你冇惆悵過咩？一定有惆悵嘅，唔知道跟住下一步會點嘅。你揾香港嘅師傅去搞？當時我認識有一位香港好老資格嘅師傅，咁佢教咗我好多知識，但係我了解到我架車嘅狀態咧，似乎喺香港咧就唔係好適合維修啦，因為太差啦個狀態。係啊，即係冇人整得到。你可唔可以形容下差到係點嘅狀況咧？其實差到我第一次見架車嘅時候，打開個櫃桶裏邊有塊三文治喺度嘅。唔係啩？發咗毛嘅三文治，真嘅真嘅。據我所知，東南亞都唔少人整 Benz 嘅喎，你有冇試過？我有啊，因為我經常出差去印尼，咁我喺印尼亦都去過揾過幾個師傅研究過。係。我發覺佢哋都係未必做得到我要求。咁後尾就去到澳洲啦、英國啦，咁啊最後停咗喺德國咯。都可以理解，因為德國真係老家嚟㗎嘛。係啦。亦都好多真係專整老爺 Benz 嘅公司嘅。你係點樣揀間公司啊？都係隔山打牛去㗎。當時就係因為公司出差，有啲機會就去德國，咁啊所以喺德國嘅時候咧，咁我就去過好多唔同嘅城市。親身去睇過嘅。哦。咁亦都當地識咗啲朋友，又係有呢架車嘅，佢就介紹咗幾間，咁我哋每一間都去睇過。最終而家係揀咗呢間幫你搞。係啦。喂，但係老實實，佢俾張單你嘅時候，你冇猶豫過？我諗一定唔平啦。其實都唔平嘅，不過你問我 respect 佢哋落咗咁多功夫落去，將一架車由咁爛嘅狀態可以整翻好，仲要包埋揾晒所有嘅零件，咁其實我又覺得唔貴。你修復呢架車嘅大原則係咪全部都係用翻原廠嘅設計？係啦。有乜嘢係唔同咗啊？其實冇乜嘢唔同啊！如果你話真係收埋咗，加咗一樣嘢，就係加咗個風油軚。係啊，我哋都有。係啦。皮嗰啲都係跟翻當年嘅顏色。皮就唔係跟原裝出廠嘅顏色嘅，咁啊皮係我自己中意紅色。咁但係車身嘅顏色咧就係跟翻廠個 spec，當年嗰張菲林出嚟係呢隻藍色334嘅藍色。哦。係啦。用咗幾耐時間？你真係收到部車？做咗差唔多1年8個月到。係。咁就跟住就佢好好，佢就安排咗一個機會，佢話你可以過嚟試車。咁我可以過嚟試車，係啦。咁我咁得意，我架車右軚喎，你得個得咩？佢話得啊，冇問題。佢話佢可以搞晒所有文件。咁啊包埋幫我 book 埋酒店，可以喺德國、法國、瑞士咁穿勻去揸幾個國家都可以。揸幾遠啊？最後我揸咗差唔多1000公里。呢架喎。係啊。冇壞過，冇出事。有少少事，不過解決得到。OK。係啦，咁但係都係好開心嘅旅程咯。換言之，呢架車即係喺我眼中，其實修復係真係所費不菲。係。但係喺你眼中，其實係一種保育嚟喎。係啊，其實呢個唔淨止係修復一架車咁簡單，學你話真係保育啦。我哋都係一個暫託者嚟嘅啫。架車我死，佢應該都未死。係啊，咁可能又到下一位即係有一位有緣人，咁佢又會再 keep 落去。喂，雖然呢架咧叫做鳩英細佬啊，好似講粗口，咁佢真係細佬嚟嘅，因為係同年代出，都係叫 SL 係嘛？機械上你覺得咧有咩特別嘅地方咧？同我哋上一次試嗰架108咧，係啊，好似嘅，懸掛雙搖臂車頭，係啊，車尾咧就係 Swing Axle。直列4缸引擎，4前速波箱，波箱全部都係有動鎖圈嘅。5幾年有動鎖圈算唔算係先進？我查過下喎，喺歐洲所有波箱用動鎖圈嘅 patent 咧，係保時捷喺5幾年嘅時候攞嘅。咁即係話咧，呢樣嘢啱啱開始流行面世嘅時候咧，佢就已經採用啦。係最新嘅技術，當時嚟講。係 engine 就覺得好奇怪啦，我真係出乎意料之外。佢咧其實係來自一部舊 engine 改出嚟嘅。舊嗰部 engine 咧係 side valve 嘅，即係倒吊蛙佬，即係我哋嗰啲咩水泵啊、發電機啊嗰啲係好古老嘅機器。但係佢由 side valve 一轉咧，就轉咗做 overhead cam。同其他車廠唔同啊，其他車廠係經過一個 OHV 嘅。係啊，應該係咁噶嘛。佢冇啊，一跳咗去，因為佢喺3幾年嘅時候賽車 Benz 已經累積咗好多 overhead cam 嘅經驗。啊，係嗰陣時已經係用緊賽車用緊嘅。所以舊 Benz 嘅房車用 side valve， 當佢去到50年代咧，佢就直情就用 overhead cam。咁我查過 Benz 嘅汽油引擎咧，真係冇乜係用 OHV 嘅。我冇查晒啊，但我查咗幾十部。係。咁你 OHV 1950幾年喎，但係日本車係講緊係去到80年代之後先至係廣泛地用 OHV 啊，領先咗個潮流或者技術啦嚇，30年。用 overhead cam shaft 有咩好處啊？當然，相對於 OHV cam 同個蛙佬之間嘅距離近咗啊嘛。
咁你個開關咪直接好多啦，亦都唔會因為個溫度變化而令到你嗰啲 push rod 變形啊等等啊，而產生呢個進氣上高嘅損失。簡單嚟講咧 ，overhead cam 轉數可以高啲，高轉係穩定啲。你有冇留意呢部機器1950幾年機器啦？我哋踩到3、4千轉，係啊，係一啲問題都冇嘅。係啊，紅區係接近6000轉。係啊，都幾得人驚㗎。係啊，呢個底盤其實講得衰啲就係以前香港嗰啲的士啲底盤嚟。係啊 ，Benz 的士啊，我都坐過啊。即係120、121嗰個底盤嚟嘅，但係就縮短啲。但係咧，而家啲人一提到的士兩個字咧，就扁晒嘴。係。但係你知唔知的士咧，其實唔係窮人嘅玩意嚟嘅以前。點樣咧？點樣？講多啲，講多啲。即係其實的士冇錢係冇得搭嘅。係，當然。所以咧，攞得嚟做的士嗰啲車咧，就全部唔會用渣嘢嘅喎。嗯。幾十年前係咁，甚至乎最近呢10年8年啦，做的士啦都唔會渣嘢㗎。你睇下德國用咩做的士嘅？係咪都用 E-Class 做的士嘅？所以呢架車的確係用 W120所謂的士底盤嚟做，但係的士唔代表渣嘢。係。龍 Sir， 雖然呢架車好啱我揸，啱我啲粗人粗法揸，但係你都嚟下啦。好啊！你用啲溫柔啲嘅方法，優雅啲嘅方法啦。試下可唔可以同佢又擦出咗另外嘅火花先？佢記住用下啲指揮燈，好優雅呢個指揮燈，真係唔講都唔知道原來係咁樣打指揮燈嘅。Good? Beautiful. Absolutely. Yeah. Makes me very happy to see something as beautiful. Yes, yes. 我上兩次見你揸啲古董車咧，都唔係呢種腳法㗎你。係啊。你即刻粗咗啲喎。係啊。咁樣。呢個 overhead cam 啊嘛，唔怕踩啊嘛。係。副計嘅反應係好爽快嘅。係。呢架車本身就係 rebuild 得好靚啦。係啊。咁所以超級精神，就算佢係行緊化油器。都唔係話好似我哋之前遇到呢排油汽車間中有啲食滯咗啊，或者有少少唔精神啊。呢架咧好似由你呢一種比較溫柔啲嘅揸法，到我呢一種比較偏向現代啲嘅揸法，其實都問題不大嘅。係啊係啊。你覺得個主要原因即係成架車點解咁 modern 個感覺唔難揸？個原因喺邊度咧？佢本身嘅設計就係一個好 modern 嘅設計，再加上咧佢 rebuild 嗰個水平咧，直情係接近新車嘅水平。係，所以我哋而家根本上就係享受緊我哋嘅前輩喺幾十年前買一個新車翻嚟咁樣咯。我哋成日試嗰啲老爺車嘅感覺咧，其實係因為佢老爺咗之後嘅感覺，而唔係老爺車當年嘅感覺。喂，唔怪得咧，佢嗰陣時話呢架車啊，極速去到170咯。廠方話係其中一部世界上最快嘅車嚟嘅，5幾年我講緊，5幾年170。你頭先咧揸咗一輪咧，你唔慣嘅係啲咩嘢咧？譬如佢冇動力輔助俾嘅都係，咁要預早少少力水啦。第二就係個回軚力啦，比較弱啲，即係話扭完軚之後個自動回中嗰個力比較弱。其實我都覺個回中力弱嘅。係咪同佢加裝咗動力輔助轉向有關係咧？我相信係噶，因為理論上呢個年代冇風油軚嘅設計咧，扭軚好大力噶嘛。係。佢回軚咧，亦都回得好犀利嘅。即係基本上咧放手堂軚就彈翻正嘅應該。係。但係呢個咧，佢自己加裝咗個動力輔助落去。係。於是乎咧，嗰個摩打就聽你堂軚話。個轆咧就冇乜辦法可以拱翻個轉頭，咁所以你回軚就需要用人手幫手撥一撥啦。但係咁喎，佢有咗動力輔助之後，其實你願意揸多啲去出街？冇錯啦，我覺得係啊。呢個做法可能你會話咁咪變咗唔係原汁原味咯。但係我一直都覺得一部老爺車左邊識得行先至有價值嘅。如果我加裝咗呢個風油軚啊嚇，令到車嘅日用性強咗。你同佢相處嘅時間多啲，係啊，架車喺道路上行走嘅時間多咗，係，咁先至係玩舊車嘅意義嚟嘅。係啊，車係應該出街嘅，老爺車都應該出街嘅。咁當然你冇咗風油軚，你真係紮到掉頭，你係真係幾頭痕嘅。同埋好似你頭先所講，
其實啲胎都越嚟越難買。冇錯啦，係啊因為50年代呢架車係冇風油胎啦，但係50年代嘅時候個車胎係比較窄啲嘅，而且個結構同而家嘅亦都唔一樣。係。咁你而家買唔翻嗰啲車胎，結果你買到個胎咧就係嗰個闊啲啦，係啊，抓地能力又強啲啦。咁如果你仍然係用冇風油胎嘅話，死啦！你咪揸唔掂嘅車。係啊，百上加斤啊，真係。咁啊，真係得個擺字啫喎架車，咁啊冇意思喎。係啊，會令到你好唔願揸出去哦。啊！頭先我哋喺中環擠低呢架車喺度影啲靜態咧，你有冇數過有幾多人走埋嚟？唉，不計其數，不計其數啊！有個小姐仲開心到不停同我哋傾偈，係因為佢啊做珠寶嘅，即係中意啲靚嘢啊，即係猛去問呢架車啲嘢點整㗎？呢啲嘢係點整翻嚟㗎？點解會咁靚啊？呢個色係咪原裝嘅？哇，好得意，好得意！呢架車有一種好奇妙嘅魔力，就係差唔多個個見到嘅都話靚㗎。係啦，打破咗我個認知啊！我成日都覺得靚唔靚係好主觀㗎嘛。係啦，但係原來唔係嘅，係有啲標準嘅。有啲嘢做得好嘅話咧，人人見到都會話靚嘅。其實喺車嚟講，我噏得出有幾隻 model 係真係人見人愛嗰隻嚟㗎。係啊，係。譬如呢架啦、Gullwing 啦、E-Type 啦、Stratos 就一半一半啦。有啲人覺得好怪嘅。Countach 又有啲人覺得佢好怪，有啲人覺得係靚到劃時代太空級咁樣。但汽車嘅靚點為之靚咧？其實死啦！你問到我啊，我係個機器佬嚟嘅。我學機械嘅，對於嗰啲藝術啊、美學嘅嘢咧，就真係唔懂嘅。不過咧，我讀機械咧，都曾經講機械嘅美感係在於和諧啦，唔好突然啦，有一定嘅比例啦。你太過突兀啊，太過唔和諧啊，啲比例古靈精怪啲咧，佢係一定要避免嘅。咁我諗呢啲係一啲基本嘅一啲要求嚟嘅。咁你話再點樣整靚啲咧？真係俾嗰啲有藝術細胞嘅人去搞啦。嗰個年代其實好多時候就係同啲教育有關係咯。我嗰陣時做得工程師嘅，名門望族，讀過好多書嘅，一定係。而佢哋嘅生活環境係睇咩啊？去博物館睇嘢噶嘛，去咖啡飲嘢噶嘛，去睇詩噶嘛，去睇名作噶嘛。即係久而久之，呢啲嘢入咗腦，佢做嘅產品出嚟，咪就係咁樣為之靚咯。今日睇翻呢部190 SL，你睇下佢嘅前後比例係真係好靚嘅喎。我啲線條係冇 over design 嘅喎。即係譬如側邊呢條骨位，如果你搣走佢，你硬係覺得好似錯喎，搣走。加一筆太多啊，係啦，減一筆太少嗰種啊。係啦，呢啲就係由細到大培養出嚟嘅美學，就係一種古典美學做出嚟嘅嘢。不如大家觀眾又話俾我哋聽，呢部車你覺得靚唔靚咧？有冇100分？你不如俾分啦。咁仲有邊部車係你覺得又係100分嘅？嗱，留言話俾我哋聽，大家討論下，上下美學嘅堂。龍 Sir， 其實我好開心嘅揸到呢一架，因為入行之後，哇 SL 好靚啊，好靚！今次真係圓咗一個夢啊！嗱，做我喺呢一行就有呢個優勢，就係有啲車咧，你永遠只可以喺 GT 打到啫，我哋係揸到嘅。雖然最想揸部係 Gullwing，但係呢部都係一個好大嘅夢想嚟嘅。下一步你想揸咩？哎呀，我諗唔到啊！我翻去開機打下Gullwing先。